晨啊！啱啱咧個車長叫我哋真嘅時候已經係6點半啦。我自己都唔以為6點半噶啦。咁成個車程係好舒服嘅，廁所乾淨啦，又唔嘈啦。所以其實成個體驗都係好好嘅。嗰個車與車位之間又好鬼闊落啦。而家就仲有15分鐘就去到墨爾本嘅南十字車站啦。咁呢個車程咧就11個鐘啦，火車嘅距離咧就900幾公里嘅，其實即係等於喺香港去到武漢咁差唔多啦。但係佢架車其實都唔係好快嘅，同埋都好顛簸。去廁所咧係唔可以閘埋，一定係要揸住個扶手。而家見到係一開始日出啦，好正啊！我啱啱就嚟到 Airbnb 擺低咗啲行李啦，咁佢就未夠時間 check in 嘅。咁其實就係一個好普通嘅 condo， 大概我諗係600零尺嘅3房嘅屋企咁樣樣咯。咁就而家去緊呢個 Victoria Market 啊。咁就應該有嘢食嘅，我就未食嘢。但係因為琴晚咧，我自己個腸胃都好唔舒服，咁啊嚟 M 啦，好似暴瀉血咁樣啦。其實真係幾辛苦下。咁周圍行下先咯，行完之後早啲翻去休息下。其實琴晚就瞓到嘅，不過因為嚟 M 真係好唔舒服。嚟到呢個 Victoria Market 啦，據說係全球第3大嘅露天跳蚤市場喎，有得買植物添啊！有衫啦，而家係行緊買嘢食嘅地方啦，真係有啲肚餓，但係我又唔可以亂食嘢。有呢啲 organic 嘅食物啦，哇！呢啲5顏6色嘅原始番茄好正啊，好得意啊！亦都有書賣喎，好似超大型嘅超市咁，咩肉都有。我覺得行呢一個跳蚤市場喺食物嘅呢一邊咧，令到我更加開心啊！唔係買衫啊、買首飾嗰啲。呢一度係我令到我興奮。但係而家係朝頭早啦，我又唔可以買定啲嘢翻去 Airbnb 嗰度整噶嘛。跟住我而家好肚餓啦，我又食唔到嘢啦，我唔知有咩可以食啊，陰公。而家行緊去 food court。揀咗呢間嚟食啦，因為我見到佢有個好 plain 嘅 salad， 但係啲嘢好似好吸引咁啊！我見到佢呢個豬手好正，但我真係唔敢食喎。跟住仲有呢啲好大嘅，當然仲有 pizza 啦，但我都係唔可以食嘅，我都係叫到個 salad。最後我都係叫到個 chicken salad， 就算係 Ruben 喺個食麵包嘅地方要沙律，好慘。不過好香，我聞落去。咁呢啲芝士我就唔食得啦，第日食沙律啦。OK 嘅，等我試下先。好期待佢呢個，真係好食喎！啲肉係好 juicy 嘅，因為有我就驚唔可以食啦，應該煎皮嘅。唔緊要咯，可能我過2日完全好翻嘅時候就可以食嘅。呢個 Victoria Creek Market 真係好適合買手信啦、食嘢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coffee shop 啦。咁我而家咧啱啱食完嘢就去試下佢哋嘅 coffee 啦，墨爾本嘅 coffee 聽講好出名啊！呢個 flat white 咧真係好出色，佢個奶係唔會吸發咗佢啲豆嘅香味，真係好正。呢個咖啡係比悉尼嘅好好多，悉尼嘅都唔差，但係呢個真係好好多。而家係中午嘅12點幾啊，我就去緊呢一個嘅墨爾本皇家博物館啊，係啦，又係博物館，因為今日冇乜特別嘅行程啦。睇嚟呢個皇家博物館正在維修中，咁就冇得入去啦。我行到呢個墨爾本嘅海邊啊，咁一望落去就冇悉尼個海邊咁靚，不過好幽靜咯。我而家就搭緊電車翻去 CBD，因為行下原來咧去到
嘅地方，跟住先發現呢啲電車係喺 CBD 裏面咧係可以免費嘅。啱啱個職員咧都好好啦，喺邊度先係屬於 free zone 啊？跟住其實呢度係 pay zone 嚟嘅，佢好好話你算啦，你搭你呢架車翻去城市中心即係買卡啦咁樣樣。咁我諗原來行下已經行到咁遠啦。而家係下晝3點鐘，我已經翻到嚟 Airbnb 啦，因為我個人真係實在太攰，睇我樣都係極殘，我肚又好痛啦，跟住又好想作嘔啦，淨係食到個雞肉沙律啫嘛，跟住就去咗超市買咗啲米薄片，我哋煮嗰啲粥啊，哇真係好辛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睇下呢間 Airbnb 啦，都係200零蚊一晚，我覺得係舒服嘅，咁睇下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好似啱啱講係個 condo 嚟，我就係住喺前面呢一個冇間隔嘅房，不過都冇乜所謂嘅我。跟住右手邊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，跟住然之後行到入嚟就係 balcony 啦，呢一度就係主人房嚟嘅，咁就一個 share 嘅 bathroom 咁樣咯。我相信而家就冇人喺呢一間屋裏邊嘅。咁呢一度就係我瞓覺嘅地方啦，咁已經有曬毛巾啊嗰啲嘢對住個大窗口，都幾正其實。跟住呢啲就係我買咗嘅超市嘅嘢翻嚟啦，跟住亦都有衣架啦，最好嘅就係有洗衫嘅地方啊。咁我而家就執好啲嘢，做好少少休息，我真係有得嚟月經係非常好嘅事。早晨啊！哇，今日係第2日嚟到墨爾本啦，我個人咧感覺好翻好多啦。琴晚休息咗，好早就休息咗。咁而家咧就決定今日係全天候踩單車，因為個天氣又好啦，好似話聽日開始就有少少落雨嘅，咁所以就趁住今日咧係我租咗全日嘅單車啦，就40蚊嘅澳紙，咁就可以踩足墨爾本成個嘅 city 啦。咁我會踩 river 啦，亦都會踩 city 入邊啦。咁我都係跟住嗰個單車店裏邊 suggest 嘅嗰啲路線嘅，我覺得係好方便嘅。我試完踩下覺得係點樣樣先。咁而家就去行咗買杯外賣嘅咖啡，點都要飲杯咖啡先㗎。清晨嘅墨爾本涼涼地好舒服啊！我入咗嚟呢間 coffee shop 嗰度買杯咖啡，我到咗啦。咁咧，我啱啱就租咗架單車啦。咁其實佢就教咗我點樣樣 lock 嗰個單車嘅，跟住而家我就行緊去借一個咁應該要中等。咁我而家就出發啦。我啱啱換咗架單車嘅座啊，因為佢太高啊，本身而家就啱啱好啊，即係要試清楚，要踩一踩架單車先得。黑天鵝啦，偷偷又再行咯。踩咗差唔多4個鐘啦，踩完一條路線，咁咧就而家去到一間業主推薦嘅咖啡廳啦，咁就睇下食啲嘢先，因為差唔多2點啦。睇下食咩先？咁就而家啱啱嚟嗰個 Flat White 試下先。呢個係合格嘅，但未算係出色。出色嘅，琴日嗰間 coffee shop 我出色啲。今朝早就因為佢個係 full cream 咧，我又覺得好膩啊，好流啊，所以我淨係飲咗大半杯。好香嘅花味啊，夾埋嗰個口味係正嘅。佢哋普遍嘅咖啡都係高質嘅。我而家畫緊咧，啱啱我去過啲乜嘢嘅地方，因為都幾
幾長，雖然係20幾公里。咁今日咧行咗呢一條嘅路線咧，就係我黑色標誌住啦，由我單車店開始啦，跟住一路屈過去海邊沙灘嗰度嘅，咁就經過個沙灘啦，叫 Middle Park CH， 跟住仲有 Port Melbourne Beach 咁樣，跟住一路兜翻上嚟。其實佢呢度仲有個景點嘅，但係因為我揾唔到單車路，所以我就冇上去啦。跟住一路經過 Albert Park，跟住見到黑天鵝嘅真身，跟住就行咗去 Royal Botanic Garden 啦，跟住一路兜翻上嚟，係啦，跟住就嚟到呢一度嘅 coffee shop 啦。總共咧其實就係20公里嘅啫，其實係個零鐘我踩完，因為中間咧。我開始嘅時候，我要 figure out 究竟佢邊啲屬於單車路啦，邊啲係屬於唔係單車路啦。嚟緊下午呢一條咧，我就想踩 Inner City 啦，咁希望唔需要花太多嘅時間，因為其實我自己準備咗成4條你自己踩，但係其實佢每一條就話都係1個鐘鬆啲嘅啫，咁我冇估到自己行錯路，兜來兜去，咁我就嗌咗個 Beef Egg Benedict 喎，嗰隻醬咧唔知會唔會好漏咧，試下先。今日個腸胃好咗啲咁多，今朝早都係仲要食粥，但係而家就要親再試一次睇有冇事先，但係我都唔敢食呢隻醬嘅。我唔記得咗叫佢酒醬，是但少少啫，應該唔會死嘅。一出嚟到，合味都要咁樣。嗰啲好似梅菜個樣，我覺得好搞笑。佢話係用 lemongrass 嚟整嗰隻，甜甜地啦，佢話係用甜豉油嚟醃嘅。我覺得似係越南標準嘅，可能佢有 lemongrass 我諗呢個點？唔係泰國咩 lemongrass？個包皮好食啲。咁而家食完 lunch 就繼續出發去踩呢一個嘅 Melbourne 嘅 Inner City， 大概30K 左右啦，咁就個2個鐘完成，咁就去還車。啱啱完成咗5個幾鐘嘅踩單車旅程，差唔多45K 啊，咁就有啲攰啊，隻手咧握到嗰個車架咧有啲痛啊，因為我租嘅嗰種係最普通行直至嘅車啦，咁就唔行得快嘅，最快咧我試過都係得17公里每個鐘，咁啊平均我都係得11、12公里嘅啫，因為真係得3段變速已經好好㗎啦，但係真係難踩嘅，因為有啲暗斜啊、落斜都冇問題啦，咁啊係都幾攰，因為我踩得太耐啦。咁同埋啱啱有時我都會即係兜錯咗路啦，咁我又要揾翻啲路喎，咁話咁快就已經去到5點鐘啦。跟住臨尾啦，去到3分鐘我先至還車咯，哇！真係急死我，爭啲又行錯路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嚟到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咁啊，一係咧應該就要跟 tour 啦，或者係早少少回程翻嚟咯，咁就唔使避免呢種咁嘅趕住翻嚟還車嘅嗰種心情啊。咁我而家咧就想去洗下隻手啦，去個樹樹先，因為真係好急，成個下晝都冇去樹樹。行下都入夜啦，咁本身我就係想去一個意大利主題嘅market 嘅，但係因為我今日中午食咗嗰個 egg benedict 之後咧，個 beef benedict 之後，因為今日中午食完嗰個 beef benedict 之後咧，我都仲係揞住，我有好鬼想嘔翻出嚟。我諗我而家都係行緊翻去 Airbnb 嗰度食粥算啦，頂，好慘啊！我而家就準備瞓覺啦，9點鐘左右就準備瞓覺，因為真係好攰啊，踩到。雖然唔係踩好長嘅時間，但係嗰架車真係有啲難踩。咁其實踩下嘅時候，我都想啊，如果我喺香港，其實都應該有好多呢啲城市嘅路啊，或者係郊外嘅路可以踩啦。我都想買翻架呢啲單車啊。咁跟住我又發現，咦？呢個慾望呢，即係不停會有呢啲咁嘅。即係慾望出到嚟啦，會即係
抹殺咗我當刻嘅快樂咯，即係我遊山玩水嗰種快樂，跟住又嚟啦，嗰種感覺又嚟啦，咁就翻去踩單車嘅時候啦。咁我聽日就會去一個叫 Sovereign Hill 嘅主題樂園啦。其實佢係一個礦場而改建而成嘅，咁裏邊亦都有好多嘢睇啦。跟因為呢，而家就係舉行緊冬日季節先至有嘅活動啦，咁我都好想去嗰度睇一睇究竟係咩嚟嘅呢？咁啊，因為聽日都要搭成個半鐘嘅火車先至可以去到一個小鎮，跟住再搭10分鐘嘅巴士先至會去到嗰個樂園。咁就聽日要好早起身，所以而家就要瞓覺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見啦。